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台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話說呢段片呢，就係呢講翻我嘅感受啊，就係呢覺得呢好有動力啊。咩事幹呢？就係話說啦吓，咁琴日咧，我突然間諗到，我話既然呢排係咁嘅情況，不如我就整個叫做買嘢做善事先嚟整個專業嘅，後尾覺得都係冇咁方便，咁今朝咧整翻個係群組啦，群組就即係容易放資料啊，容易分享啊咁樣啦吓。咁咧，所以我就諗下，要介紹下啦，介紹下我呢個新整嘅買嘢做善事啦。到底係乜嘢事幹啊？乜嘢買嘢做善事啊？咁我都希望宣傳下，希望多啲咧有緣人咁你哋又想做下善事嘅，又想買到啲即係自己想買嘅嘢嘅，咁不妨可以留意下啦。多啲幫我分享出去啦。啱使啱用嘅，又可以買下啦。買咗嘅錢全部都係會捐去嗇色園黃大仙祠嘅。即係話說啦，喺2013年11月14號到啦都話啦，見到個內地男，哇，一炮現金10萬大元，我就話我冇本事一炮過啦，係咪？咁我都話哇，而家11年啦，係嘛？就嚟26啦，咁到去11、2年啦咁仲爭四萬到啦，四萬零啦先夠10萬捐獻啊！咁呢排啲乜嘢情況都麻麻地啦，你想搵哇一萬去捐都冇咁易啦咁突然間諗到我話咦，不如因為早一兩日嗰個飲水機啦，免費 CSL 續呢個 WiFi 個計劃嗰度送嗰個哇值千幾2千蚊嘅飲水機喎，係嘛？咁我覺得我自己唔係好啱用啦，咁我真係哇平靚正300蚊捐獻就可以攞到呢個咁貴嘅飲水機啦。咁有個咧年輕人哇好有善心啦買咗啦。咁我同佢仲social 咗我幫佢入呢錄相我話你有錄相嘅入廚餘嘅，我幫你入埋咁你哋中意去做善事又得去嗰度有得分享俾啲慈善機構噶嘛，我中意自己換又得佢都俾咗3個 account 我啦咁我幫佢入啦。咁而家咧差唔多每日都要行出去啦呢個入廚餘咧30份啦，咁暫時30份啦咁即係好難得咧阿昌記蔬菜石湖墟街市昌記蔬菜阿堅姐阿堅真係難得又係咁有善心啦即係好老實講，我就算點幫襯佢頂籠都係2、3日買100蚊到菜，係嘛？但佢日日俾好多菜頭菜俾我喎，哇！嗰啲菇嗰啲咧，有啲佢唔諗住再擺啦，就懟晒俾我咯喎，哇咁靚白雪雪係咪？咁我又問自費獨立人，我話因為見佢都係即係信觀音啦，係嘛？咁都可以素食噶嘛中意素食噶嘛，咁我問佢睺唔睺咁，佢話好咁試過一次之後咧，跟住我如果再有你再愛唔愛佢話愛咁哇前晚又係哇好多咁靚，即係你愛嚟做廚餘未免太嘥啦，係咪？咁我又問佢，我話你愛唔愛我話不過今次我就唔拎出去銅鑼灣俾你啦，因為隻眼食嗰啲甜嘢麻麻地啦，蒙查查咁，我話你入嚟攞啦咁後尾我約咗人食飯喎，咁我話咁唔好理佢啦。跟住第二日我睇下啲菇仲好靚喎，又冇變味喎，仲好香啲菇味喎，咁我問佢你攞唔攞我就又拎出去旺角東啦俾佢啦拎出去旺角東就 OK 啦，因為唔使轉嚟轉去嘛車。咁嗰日又交收咗啦又順便揾旺角東站嗰間鴻福堂啦我覺得我同鴻福堂咧唔知點解咧好似咧真係解唔甩咁樣噶喎嗰時沙田嗰個俾面色我睇跟住咧呢個觀塘線嗰個俾說話我聽我心諗我
冇托手踭，你哋話要幫呢個業績，我又幫，哇咁樣對我嘅嚇，咁點知我去到旺角東咧，好笑啊！咁佢哋話已經2次㗎啦，成日話你買咁多麵包，因住食唔晒乜，我之前嗰次話佢哋啊，我話你係人都旺啊，我嚟幫襯多啲啦，我邊有人咁樣叫人因住食唔晒㗎，我買得我有本事食㗎啦，我而家我買咗我唔係自己食㗎嘛，我上次提過啦，我係送俾人食㗎嘛，係咪？我嚟做送暖㗎嘛，真係嚟扎跳啊！咁嗰日去到。咁見到嗰個都應該係店長啦，咁我同佢講問佢，跟住佢你增唔增值啊？而家送乜啊？咁我話咩嚟㗎？睇下，咁係一個咧蒸煮雙層嗰個雙子星牌子嘅，咁應該幾靚嘅喎，咁我心諗。算啦嚇，佢話增值1500蚊，又有2000分送，又有120蚊呢個現金券送，咁我心諗愛嗰個，愛嚟送俾睇下喬喬啱玩啦咁，或者愛嚟做慈善啦咁於是又增值咗3000蚊就話，所以我話係咪啊？好似同鴻福堂咧，好似真係解極都解唔甩咁樣嘅喎，咁又同咗呢個蘇熟咗啦嚇，不過真係唔會以前咁笨啦，係嘛？人哋掠，好似好咩咁又咩啦？咁跟住拎咗嗰2個蒸煮盒翻嚟咧，咁放上去話100蚊啦嚇，哇又係好搶手啦咁嗰日交收咗1個啦，另外1個就要等佢入開嚟上水先得啦，嗰個熟人嚟嘅，咁我又唔驚佢整蠱我係咪？咁等佢入開嚟上水啦先至俾佢啦，咁真係100蚊梗係抵到爛啦，係咪先？咁我冇所謂因為都係贈品嚟噶嘛咁我總之有捐獻可以儲埋拎去黃大仙咁就得啦咁嗰度嗰個飲水機同2個蒸煮飯盒咁咪有500蚊啦，係咪咁咪幾好咯？咁我真係而家諗到咦係喎，既然我又增值咗3000蚊，喂大佬即係有啲哎呀都要食到驚啦，食到話唔再幫即係唔再幫手消耗啦咁我心諗都要揾其他人幫手㗎係咪？咁揾嚟揾去嗱自費獨立嗰度有幾個叫做幫手啦，係嘛，幫手消耗啦，咁但係都唔咩㗎，咁不如愛嚟做下善事啦即係鴻福堂咁我哋有現金券有剩㗎，有啲嘢即係你扣翻個成本乜嘢，佢係抵過即係抵過你用原價買嘅肯定係啦嗱，譬如嗰啲有機豆奶啦有機無糖㗎，最緊要無糖啊，無糖豆奶啦同埋啲有機栗子啦如果我哋用現金券或者係嗰啲送嘅現金券咁肯定成本就唔使咁貴，原價12蚊咁唔使咁貴噶嘛，我就放8蚊就得啦，因為個成本都係7個幾咁，些少冇乜所謂啦，係咪先？咁總之希望係積少成多，聚沙成塔，咁冇本事喺股票嗰度揾咁多去捐獻咁希望呢啲儲下咁啦嚇，話說琴日啦咁放2個又係贈品喎，拼多多哇買麵用20零蚊咧就送個電鍋㗎，咁琴日試過，哇一插掣一拍個燈即刻熱啊，哇好快熱嘅，咁你話安唔安全呢啲就唔敢保證啦咁但係應該都唔會太差啦，哇好快熱嘅，咁一放上去咧，有個之前幫手買個嘢嘅放上嚟，我就問佢：你以前係唔同我交收過喺上水㗎？佢話係啊咁跟住佢買咯，因為我放10蚊個啫嘛，咁又係贈品嚟，冇乜所謂啦嚇。咁佢買咯，跟住我話：仲有一個同款嘅喎，你要唔要買啊？佢話後尾要買咯，咁約咗4點啦，喺上水站交收啦。跟住咧，佢唔止俾20啊，佢俾多10蚊添啊！咁我佢得，咁我心諗呢啲都係善心人啦咁好多謝佢啦變咗30蚊2個啦呢個哇迷你快速電熱鍋啦我等我留意下咧，睇下仲有冇咁抵嘅20零蚊買扎麵，買扎咩嗰啲螺絲粉同埋有啲嗰啲即食麵咁送呢個熱鍋喎，真係幾好喎，又唔太差喎，係嘛？咁睇下仲有冇啦，咁真係覺得即係啦，
股票度閂咗嗰道門啦，咁啊而家開翻呢扇窗啦嚇，希望聚沙成塔啦，積少成多啦啊！總之大家齊齊心心就做善事啦，係嘛？咁等我嗱都介紹下啦，我呢個睇下先，買嘢做善事嘅群組啦啊！呢個買嘢做善事啊係群組喎，記得係群組喎，因為群組方便啲啦。咁咧嗱呢度啊，大家睇下啦。咁啊，我仲有2份啦，呢個神明卡啊嘛，係嘛？嗰次阿 Kenny 啊，佢哋啊又幫襯咗好多啦啊，我又俾咗飛去入正殿啦，等佢哋敬拜大仙啦。咁啊，善心人啊就值得獎勵啦，係咪？咁啊呢個嗱100蚊啦啊，嗇色元皇大仙祠神明卡16款精美套裝嗱，5月19號咧已經喺大殿敬過大仙㗎啦。嗱，全數咧就捐獻嗇色元嘅，積善積德啊，福有攸歸，最緊要就非誠勿擾啊，唔好搞震嚇。上水區4點至8點交收喎啊，咁啊呢個啦。咁啊另外啦，阿藍藍啦係啦，話説點解啊藍藍咧呢個自費獨立義工啊，咁咧佢咧就已經早排同我講啦，佢話佢同阿 Honey 即係可能見我咧咁啊嗰啲天龍牌啊、火腿豬肉啊俾過好多次佢啦，40罐，咁可能見我咁厚禮啊，咁捨得啊係嘛？咁啊就話捐獻1000蚊俾嗇色園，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唔使事啦，我話第日有咩先啦即係我不嬲咧，叫人捐獻去嗇色園咧，都係通常用大仙嘅靈籤幫咗佢，咁啊又實現咗啦咁我就會叫佢捐獻啦，因為呢啲都係一個心意啊嘛，係咪先？咁大仙幫咗你啦，咁你去翻捐獻啦，咁都冇問題啊。咁暫時佢又冇，佢係自己信觀音嘅係嘛，佢又唔需要黃大仙靈籤幫佢啊係嘛，咁佢突然間話捐1000，咁我話唔使事啦，咁我大仙啦咁樣咯喎咁咧，咁跟住呢幾日咁樣變化啦，咁我諗起係喎，佢個1000蚊喎，咁我同佢講啦，我話不如咁啦，我話嗱，我有啱嘢買，你買咗啦，買夠1000蚊啦，咁我話，咁啊到時即係你又做咗善事啦，又買咗嘢啦，咁我叫佢留意呢個群組啦咁有啱嘢買就咩啦，咁同埋嗱我幫佢呢個錄相啊，一路儲換咗咁多嘢啦，我話嗱。我跟住你啦我話總之每份就1蚊每份1蚊每份1蚊咁你咁樣先容易扣嗰1000蚊噶嘛係咪先？咁橫掂都係佢都要出街買噶嘛之前係咪？咁而家1蚊真係抵到爛啦係咪先？咁啊話好啊咁咁呢度搞掂啦咁希望盡快攞到佢嘅1000蚊呢個捐獻咁跟住啦呢個啦我就講啦買嘢做善事就群組啦，係積少成多啦，聚沙成塔啦，功德善行啦，積善積德，福有攸歸，全數都會捐獻嗇色園黃大仙祠，最緊要非誠勿擾可以上水中心啦、彩園村啦、上水站啦4點至8點交收啦，因為呢個時間多數我出去呢個入廚餘嘅，咁啱晒啦，橫掂而家日日都出去啦，唔爭在啦，係嘛？咁嗱呢啲嘢嗱。點解可以喺彩園村上水站因為我有好多龜苓膏券啦又有啲現金券啦又有啲免費獲贈嘅現金券啦，咁可以買啦。咁啲飛係平到爛啦25蚊唔使買夠100蚊可以25蚊就買到啦，係咪？佢係本身100蚊4盎做特價嗰陣時，咁25蚊盎啦，係咪？咁咧呢隻係乜鬼嚟㗎？去咗相咁多相嘅，唔好理事啦。咁跟住啦就有呢個現金券啦28蚊張抵到爛啦27年嘅，即係有排放啦，但係我希望大家買咗之後就即刻用佢啦，就無謂放喺度啦你放喺度放到好多人就係唔記得嘅，索性一攞到一買到咪即刻買嘢啦，係咪先？27年嘅28蚊咋，抵到爛啦，買到50蚊正價嘅嘢喎，你好似譬如買豆漿咁，如果買咗一張50蚊啦咁你補多10蚊啦補多10蚊咧可以買到5支啦，係嘛？咁你除咗個成本38蚊買到5支喎，咁都係7個幾1支啫嘛，係嘛？係咪抵咧？而家有啲人好笑啲留言就話買呢啲券點會抵過乜節物節啊？都傻嘅，梗係抵過乜節物節啦！唉，真係傻傻地啲人咁啦。
嗱，湯券就係啦，嗱29蚊一張啦，咁你買一張試飲下，未試過試飲下冇所謂嚇，我又有券又有實體券，我又有即係嗰啲送嘅現金券咁啊兩樣都可以，咁啊總之係抵到爛㗎啦，29蚊係嘛？實體券嗰啲就26年嘅。26年好似係6月啦總之都係有排啦，一攞到呢啲咁嘅券就嗱一聲飲咗佢啦，咁擺就過期㗎啦，過期就冇得用㗎啦，係嘛？傻豬豬啊真係，豬腳薑啦又係好抵啦38蚊啊，38蚊啊抵到爛啦又係有實體券，又係可以用我啲送嘅現金券去買，總之38蚊抵過你自己買啦，有2隻蛋3嚿大豬腳，咁啊另外有4、5嚿嗰啲薑咁啊啲味道唔錯啊，好食㗎，好多人都中意食㗎係嘛？對面自提站嗰位姐姐試過都話好味啊咁咁當然好味先至請佢食啦係咪先？唔好味嘅我都唔請佢食啦係咪嗱，好似呢啲嗱喺拼多多買㗎咁好多年前喺上水墟咧有啲好腍嘅豆腐好好食嘅，咁而家買極都買唔到啦，哇嗰啲豆泡唔係豆腐豆泡，哇煮極都硬骨骨嘅，跟住咧最近咧喺呢啲拼多多買到呢啲喎，試食咗起碼有6-7成啦，有6-7成起碼係腍嘅，唔係煮嚟煮去都硬骨骨嘅，咁我覺得幾好喎，後尾我買咗50幾蚊，哇有成1000幾粒而家擺咗喺雪櫃又俾咗啲藍藍試佢就話OK 好食我話好食買啦咁嗱你有1000蚊不值啦係咪買啦係咪先？咁而家我放上嚟賣啦都好抵㗎啦，5蚊有300克，咁你試下食啦，睇下中唔中意食冇所謂啦係嘛，5蚊總之300克係嘛？我就覺得好食啦。嗱呢啲有機栗子又係啦，咁圍到總之佢正價12蚊，我而家賣8蚊啫，有機栗子喎係嘛？有機嘅噃，有成300克重嘅噃。嗱呢個就係有機無糖啦，冇添加糖嘅豆奶啦，我覺得又係好飲冇糖飲落去又安全啲啦，係咪先咁又係真係非常抵啦，原價又係12蚊，而家8蚊咋係咪？又大支嘅總之係呢個火腿豬肉啦，嗰時幫嗰個阿添唔知突然間佢又係幫我買現金券係。總之買我幫佢定佢幫我都唔記得啦，呢個係佢幫我咁咧就買嗰啲券咁識咗，後尾唔知佢無啦啦突然間同我講即係佢識天龍牌啲人，咁我心諗嗰時買有天龍牌咩鮑魚咁又問開啦，跟住我火腿豬肉連都幾好賣嘅喎，因為我幫人買過一紮，跟住嘭好多人買，咁我心諗買翻嚟10蚊罐，咁有人睺嘢係有一個差額譬如個零差額佢哋分一人一半，咁佢有佢賺啲，咁我有我嗰半捐去嗇色園，咁都好咁同佢買咗504罐。差唔多4000蚊哇搬到隻嘢咁198克嘅去到27年11月㗎，11月5號㗎2027年11月5號㗎正牌嚟㗎咁放上去，哇點知人咧即係有啲好嘅，但係都好多咧都係衰格格衰格到絕頂嬲起上嚟我就唔鬼賣啦唔鬼賣俾嗰啲人啦我話所以40罐咁分咗好多次就俾阿藍藍去嚟送暖啦咁真係激氣最好笑有一個仲黐線講咗2次㗎啦，第一次就咁問啲嘢係咪喺咩食物援助攞咁我你做乜咁問咁？不過佢唔問我呢啲問另外黃婆婆嗰啲嘅。咁跟住咧，再呢個鋪啦呢個鋪啦，佢有人問食物援助嗰啲嘢唔好攞出嚟賣咁。跟住我係我話俾齊晒資料你，俾齊晒一紮資料你。我話你快啲去告發我啦！我話食物援助送咗504罐俾我價值差唔多3900幾蚊我話你快啲去告發啦！嗱，俾齊晒送貨單乜俾齊晒你我哋快啲去咩我呢啲咁嘅人我話咧少人直情係少人我話你見
見人賣嘢咁平啊，就諗人係攞食物援助啲嘢出嚟賣啊！我話你啊咁得閒啊，你啊不如去投訴啦，去 Marketplace 投訴啦，投訴啲人賣平嘢咧嚇，就係攞食物援助啲嘢出嚟賣啦！我話真係小人之心啊！我攞嚟諗住做功德㗎，我竟然遇到你啲咁嘅人啊，跟住唔夠膽乜嘢，即刻滴佬啦！係咪黐線㗎？喂，你睇下呢啲咁靚嘢啊，50蚊賣6罐啊！你夠膽話我係攞食物援助出嚟買？你黐線嘅，你都好心啊！擘大隻眼去睇下人哋嘅 Facebook 啊，係做啲乜嘢先啦？黐線，傻更咁，即係啲人唔鬧都唔得嘅嚇。嗱，去到2027年11月5號㗎呢啲，係嘛？跟住嗱又有，又係啦，呢抵到爛啦啊！我又可以買定嘅白放雪櫃，好食啊！個人食過都話好食㗎嚇，呢個又係鴻福堂㗎嚇，呢個麻辣木耳豬肉燒賣啊，食落去真係好食㗎，好多人食過都話好食㗎。咁佢淨係而家星期六禮拜公眾假期話10蚊8粒，我啊〜買一紮翻嚟啊嘛嚇，因為訂咗一紮翻嚟喺旺角東攞，咁翻嚟放雪櫃，我都上次都係咁啊，都咩㗎，放到冇問題啊，唔使擺冰格啊，放下邊雪櫃，因為熟晒㗎啦，基本上。咁啊，我而家10蚊8粒，你試食也好，你中意幾時食也好，你中意買多啲放雪櫃，隨時食也得。總之就係10蚊8粒啦，唔使一定星期6日公眾假期啦，係嘛？有興趣就可以揾我啦，最緊要係呢樣啦。咁都暫時望見好多呢啲啦嚇。咁啊，其實陸續有放過上去㗎，咁啊有興趣又做善事又買下嘢嘅，咁啊不妨咧加入呢個群組啦，係嘛？你話我唔加入嘅，咁你唔加入都唔緊要㗎，咁你咪得閒去望下咯，去睇下咯，係嘛？總之就係我希望聚沙成塔呢個大家都齊咧做呢個功德善行啦。